啱啱先啊，我返到屋企先發覺樓下先記得直播嗰支咪，諗住收返落個電池盒度，先發覺唔記得咗支咪去咗邊。跟住我即刻跑返嚟，行返嚟松山呢度，跟住支咪竟然喺度。尋日先新買嘅呢支咪，唉，啱啱好揾返。呢個地方真係有啲靈異。我記得我係擠咗落我自己個袋度㗎，我孭住個袋度㗎。我記得我影呢度嘅位置嘅時候，我擠落個袋度，自拍杆我都有，但係唯獨是嗰個充電盒連埋另外一個咪竟然留咗呢度。哇！呢度真係有啲靈異，唔係講笑。